哦，你咩事啊？人生學，人生啊，你咩人生啊？講下我嗰個感情嘅，一你咩事啊？路走過來都唔係咁易。好委屈喎你。係啊，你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平復下先。你唔好咁難過啊。係啊，我而家咧就係已經二婚嘅，唉，咁咧，我而家都60幾啦，嗬。哦，但我聽唔出你60幾喎，我聽你把聲音咧都係40零歲嘅啫喎。欣姐姐，我同你好熟噶，你同我我成日好熟同你買，我成日同你買嘢啊。咁咧，即係二婚當時，其實我都冇諗過話真係要二婚噶。你係咪俾係咯？我唔講你邊個，因為我真係聽唔出你係邊個，唔緊要，你講啊。啊，咁咧，咁當時自己係好辛苦先捱大個女嘅，捱到嗰陣時身體又唔得，咁啱就遇到而家個老公，佢都追得好犀利，其實我都唔敢噶啦，已經。即係第一段婚姻都唔係咁乜嘢，第一段婚姻主要我就係生唔到仔，生咗個女。第一段婚姻生唔到仔，生咗個女，我可以二胎噶嘛？嗰時候我哋係唔準生嘅，嗰時候係好嚴格嘅。你60幾歲咯喎，60幾歲之前可以生3、4個嘅喎。唔可以噶，小人姐姐唔可以噶。啊，咁樣咧，咁咪算啦，咁咪自己一直捱大個女，供個女讀完學，碩士畢業。碩士畢業啊？你個女咁好好嘅喎。係啊，佢而家參加工作都係政府部門嘅。哦。但係咧，嗰時候識得個二婚嗰時候咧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應該係啲幹部仔嚟嘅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你係幹部仔嘅話咧，你唔好委屈喎，因為你經濟條件咧都應該 OK 嘅，呢個姐姐仔。係啊，我自己創業而家都好好噶。咁我喺10年前已經係冇去做正式退休噶啦，但係咧就係婚姻咧就唔得完美咯。哦，即係你而家係10年前你係退咗落嚟再去創業嘅？唔係，我係創咗20幾年嘅創業。10年前咧就已經退咗落嚟就冇做啦，因為我個女都大啦，我都有孫啦。啊。咁咧就同而家個二婚嗰個咧，就喺20年前就結咗婚。佢咧就同我個女個關係咧就非常之好嘅，但係我個女唔係佢嘅，佢可能佢哋兩個真係好有緣分。咁我個女成日都話：媽咪，你身體又唔好，你捱得咁辛苦。佢話：你不如同嗰個叔叔結婚啦。其實佢都對我哋好好嘅。咁如果既然咁好嘅，點解你咁難過嘅，姐姐？佢係一直出軌。佢係一直出軌啊？一直，佢自從識咗我都有2年，跟住就搬咗入嚟我嗰度住。哦，呢個人好窮嘅係咪？係啊，佢乜都冇噶。佢乜都冇嘅，然之後佢對你好好，但係佢出軌，佢細過你好多年嘅係咪？佢細我3年。佢先至細你3年，但係佢出軌，咁佢應該係一個點樣嘅人呢？應該係一個即係牙軟嘅人，佢扯咗入嚟，佢就借住你嘅高枝，然之後咧見到靚女咧就低拜嘅喎。佢唔係見到靚女，佢係紅，係女人都啱。咁真係一個愛情嘅焚化爐嚟。咁既然你發現咗呢個問題嘅，點解你唔拍開呢個軟飯呢個胃唔好嘅人呢？當時咧，我就喺度創業咧，你知都比較辛苦嘛，就唔好在乎咁多嘢。點解會唔在乎咧？你明知呢個濕鳩仔咧，佢咁樣去對待你嘅，你唔一腳踢開佢？你係一個好精明嘅人嚟先得噶。係啊，咁樣有陣時女人就係咁樣噶啦。你好強勢嘅時候，
你個婚姻就係唔會咁完美嘅。咁唔係話強唔強勢嘅時候，婚姻咁唔咁完美喎？係呢個男人咧，佢自己本身都有問題，係見一個愛一個，身邊個所有嘅垃圾咧，佢都可以鏟入個嘴嘅喎。係啊，咁係咪你俾咗底氣佢啊？定係你一字一字咁樣去退讓啊？令到咧佢覺得咧喺你面前係可以肆無忌憚嘅？我係退讓，一直都忍。即係年間咁如果係咁樣，就等於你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嘅啫喎。係啊，我嗰20年嚟真係好難過。不過當時選擇咗同佢結婚，即係自己又唔想衰咯，即係乜嘢都忍。佢而家唔係話單出軌咁簡單，佢每次出咗軌之後翻嚟，佢就將我出氣。咁佢將你出氣，你個女知唔知㗎？好啦，唔知我唔敢講。你不如將呢件事講俾佢知啊！希望你得到解脫啊！多謝呢個朋友仔嘅氣球。我而家想咧，小媛姐姐，你俾個意見我，即係我而家都65歲啦嚇。啊！我係離好還是唔離好咧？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能唔能夠自己經濟獨立啊？全部都係我自己嘅，佢都靠我嘅。咁佢有咩本事啫？點解如果佢打你嘅話，點解你唔強硬起嚟啫？即係我覺得你咪冇咗佢唔得，你病咗佢會唔會睇你？冇，喺醫院嗰度留醫啦，醫生都話我唔咩噶啦，佢都唔睇噶。咁我想連個60零歲嘅醫上嚟，你有冇勇氣？我話俾你知，60零歲佢冇勇氣去離開呢頭家嘅，因為咩問題啊？係因為佢冇底氣，因為仔女係呢頭家嘅，屋係呢個男嘅。樣樣都係佢嘅，你冇勇氣嘅問題，你有車有樓有事業有女，你怕乜嘢啊？佢打你嘅，你咪警告佢咯，話俾你個女知咯。如果佢夠膽犯錯嘅，你就知死咯。係啊，佢每一次我打電話俾佢，佢翻到嚟佢就話佢唔聽我噶，佢就話你係咪想我打你啊？你夠膽？而家我屋企咧，自從真係嗰20年裝個監控佢啊！裝個監控佢。而家裝咗監控佢。你裝咗，如果佢對你做乜嘢嘅？因為你20年嚟你創業咧，你係同佢咧有夫妻共同財產嘅。算姐姐，而家我就係想諮詢呢啲嘢，因為咧，我同佢都已經登記咗20年啦。咁我唔多唔少，我都有啲資產啊，有啲物業，係咪？唉。但係嗰啲嘢全部都係我自己一手一腳咩嘅，佢就係自己一手一腳，但係呢啲嘢咧係婚姻內嘅財產嚟嘅，呢啲係無可厚非嘅。咁你個女咧亦都懂得呢啲嘢嘅，係咪？係，我明白，所以但係我就有啲唔甘心。冇嘢唔甘心嘅，我哋人生在世走到盡頭，仲有幾多步啊？我問你啊，你吓？係啊，仲有幾多步？佢而家每次翻嚟咧，我血壓就高噶啦。佢有冇小朋友噶？佢自己？佢自己係有噶，佢離咗婚6年，我先識佢嘅。咁佢小朋友咧亦都有財產之類嘅，係咪？佢喺嗰邊佢斷晒嚟往噶，因為佢一直都唔係咁好。我當時就係唔知道佢咁差嘅。咁後尾佢屋企嗰啲人，佢啲姊妹話：做咩你會識到我大佬嘅？你個人咁純品咁咩？我大佬都唔係呢啲人，都唔同個層次，咁我都冇辦法啦。已經結咗婚啦，又好潦潦糟糟咁去登記咗。嗰時候成日都為咗揾錢啊，又唔在。其實你發現佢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你就應該要防住佢噶啦。你所揾嘅資產咧，你應該要留有一線。資產咧，就算佢加你而家咁樣啦，如果佢有加乜嘢部乜嘢，你哋裝咗之後咧，你要驗傷啊，然之後咧你做證據啊。佢又唔知道打到你咁傷喎，佢就係咧，每次咧，佢就反鎖對門咧，佢就一趟咁打低你喺地下嗰度，一隻手就記住呢條頸。咁佢都會當成你係加乜嘢部乜嘢㗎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咪留低證據咯。係冇。係啊，你好啊，蓉蓉。喂？喂？你繼續講啊。姐姐，我而家想問你啊，我係你個忠實粉絲嚟，我每日日夜夜我都聽你啲直播，聽咗又聽，聽咗又聽。
因為我而家退咗休喺屋企。你如果咁樣嘅話咧，會影響你嘅身體嘅，因為你65歲啦，係咪先？你搞到你自己抑乜又屈乜嘢嘅話，你更加慘。我血壓高，佢翻嚟咧，我個血壓猛咁上升啊！佢特意咧就同我嘈我啲血咧就上升個頭。咁你唔理佢得唔得啊？你唔理佢得唔得啊？唉，我都走開噶啦，佢次次翻嚟我都係咯，你唔單止一間屋噶嘛。喂，係你好，蓉蓉，你有咩見解咧？我覺得我哋都係個退休嘅人，吓？我咁樣就應該係要快啲走咯。你大聲少少啊，蓉蓉。聽唔真。姐姐啊，我覺得咧呢件事你一定要同你女兒去傾。我咧早2日我就同個女傾過，佢話媽咪你忍下啦，你都咁老啦，佢話你咁嘅年紀去到法院唔會贊成你離婚嘅。咁你可以問下你女兒，你話媽咪忍下，但係咧如果叔叔咁對媽咪，你話媽咪點樣去過之後嘅日子？你可以同個女商量下，睇人哋個女嘅意見先，係咪又話真係咁樣都一定要忍咧？你問下女女，係咪佢其實表面上咧同你女係好好嘅？係啊，佢哋關係非常之好個個女，總之個女話叫咩，佢就想盡辦法去買嘢俾佢食啊，點樣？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好愛你個女兒嘅。係啊，佢小賢姐姐佢唔係話唔愛我，但係佢好呢啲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哦，即係你一直同佢糾結呢啲嘢，咁其實咧你係喺某方面咧，你係唔掂水嘅，係咪？咁你咁嘅年紀啦，你係咪唔中意做呢啲嘢嘅？有啲啦。咁你自己都要打個問號喎，點解佢要好呢啲嘢咧？因為佢係一個鹹濕佬嚟嘅喎。小姐姐，你諗下，佢長期喺出邊搞呢啲嘢，我都驚㗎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我明白啊，你咪叫佢體檢咯。咁如果佢對你有呢，其實佢都愛你嘅，但係佢呢個濕鳩白虎，你又驚住佢乜嘢嘅？咁你咪當算咯，你自己係65歲咯，唔好甩咯，咁咪當個朋友咁樣去處住過咯。冇㗎，佢半年都唔叫你一次啊！唔叫咪算數咯，咁你就唔好咁掹憎啦。係啊，呢啲我唔在乎㗎。而家問題係咧，佢一翻嚟咧，佢就將啲嘢抌啊、劈啊。咁點解會抌啊劈啊咧？你有冇同你女講過？佢會將呢啲嘢抌啊劈咧？如果你唔同佢溝通嘅，佢會唔會抌啊劈咧？係咪兩個之間你講嘢嘅時候會刺到佢嘅心咧？冇嘅，你如果我已經講嘅嘢，你諗下，原來應講嘅、應教嘅、應做嘅，我都已經做潮啦。因為我真係唔想下載。咁如果係樣樣都冇得失佢嘅，佢點會抌啊拆啊淋啊鬧嘅咧？佢啲因為佢嗰啲好似得嗰啲，即係唔係咁有文化、咁有修養啲人嚟咯。咁佢唔冇文化冇修養，但係咧，如果好似我哋有一次刺蝟，如果我哋唔揸埋佢，佢就唔會捲埋嚟去開刺嘅喎。冇噶，佢翻到嚟就係咁，或者佢喺出邊輸咗錢，佢又係咁，或者出邊邊個女人氹得佢唔開心，佢又翻嚟將我出氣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就直接講咧，就講俾你個女知喎，你唔溝通佢都會揾你出氣咩？係噶，你唔嗱，比如。中午出去係好好嘅，你夜晚翻嚟你唔知發生咩事嘅。你好，小遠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錄個視頻俾呢個女睇下。如果錄視頻，佢電話都抌爛嚟嘅。你有個監控噶嘛？你裝幾個監控去睇清楚，等你個女知道佢嘅為人係點樣，再等你個女去決定。唔係，再等下你個女俾意見你。嗰個女咧成日都勸我，佢話媽咪。你咁樣，如果你再一次離婚啦，會影響我嘅。佢話你忍啦。點影響啊？即係佢老公嗰邊驚影響咯，即係唔係咁好啦。咁問題係點樣影響啊？你可以一直等你可以去問下佢噶喎。你嘅一針見血喺唔喺度啊？會唔會影響啊？有冇人懂啊？唔係，其實姐姐我係有一樣嘢係擔心你嘅。如果你嘅身體狀況而家係咁，其實你已經係有抑鬱㗎啦。
如果你身體狀況係咁樣嘅話，佢持續咁樣去刺激你，佢會唔會係因為想刺激到你點點點喂而獲得利潤呢？你覺得有會唔會有影響啊？佢個女喺嗰個正乜你個女嘢嘅？喺事業單位嘅咩？你個女係事業編嘅咩？係啊，吓？係啊，咁啊，照計事業編都唔關事嘅，係你啫嘛，係啊又唔係佢嘅原因。唔係嘅，即係佢老公唔中意我行到呢步啦。而家佢老公唔咁如果係咁鍾意嘅話，咪係你個女自私咯。咁啊係啊表面上嘅完整係嘛？咁你個女咪自私咯。其實嗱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啦，即係嗱呢把年紀啦，講真嗰句啦，咁你如果到仲係咁唔舒心嘅話，咁你咪真係難聽啲講句，仲少幾年命係咪啊？咁嗱，我又同你分析翻啦，嗱，即係喺人，即係嗰個生命學上面，即係喺嗰個壽命上面講啦，即係個男人個中風機率係比女人高嘅，佢再過幾年。中風咗喺度又唔係要你病屎病尿係嘛？咁啊撇咗佢就算啦嘛，費事覺得咁抵力啦。你同佢又冇仔女，嗱我同你講阿姨，如果你同佢有仔女咧，我就勸你唔嚟噶啦，真係㗎。你同佢真係難聽啲講句，冇根又冇本，你喺度守乜鬼守啫？係啊，何況佢係食你住你嘅，係啊。係咯。呢個阿姨，你話有憂鬱症，我已經食咗好多年嘅憂鬱藥㗎啦。係啊，我聽得出啦。就話你講呢啲嘢，就係你講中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當時咧，我都曾經俾佢激到咧，醫生都話我得幾個月命啊。你知唔知啊？就算係如果俾我個心態嚇，我係你嘅話咧，我覺得佢係想做某啲嘢，令到我個病更加嚴重，然後佢可以得到啲乜嘢利益？即係你當我個思想污穢都好。我想問下你，佢係咪又煙又酒㗎？賭添啊！賭就冇賭啦，輸咗好多錢，我都俾好多錢佢去賭啦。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同佢提離，佢會點樣㗎？佢會話殺咗我。喂，咁啊，你諗過啦，你保命為準啦，因為我唔知呢啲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哋咁樣去做得唔得咧？你可以搬開住唔同佢住咧，你有咁樣嘅經濟條件。因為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佢食你嘅、着你嘅、用你嘅，當佢有一日咧，佢冇呢個收入嘅時候，佢真係會做嗰啲極端嘅嘢嘅，因為佢冇生存能力啊嘛。佢真係會做噶。嗱，阿姨，我唔係呃你噶，你諗過度過，所以你個女可能分析都係有道理嘅。係啊，我女咧佢就佢勸我嘅，但係咧你講得好啱，因為佢個人有啲過激行為，你知唔知道？唔係嗱，我講真嗰句啦，如果佢有錢嘅，佢肯定會放過你；佢有生存能力，佢肯定會放過。